大家好啊！呢個係個灣區頻道，每日都會更新灣區生活、退休養老、健康、理財同中老年人息息相關嘅資訊。睇片前請點擊訂閱或者旁邊嘅小鈴鐺啦。如果唔係，下次你可能揾唔到我噶啦。仲有，創作唔容易，俾個讚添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嘉榮啊。嚟到杭州，當然係要嚟西湖啦。今日同我哋嘅老友記去遊西湖。同大家一齊亦都用鏡頭記錄分享一下嘅。我哋而家就坐車環湖遊啦，就80蚊一位嘅。咁依家經過呢度就係西湖最繁華嘅地方。頭先見到好多專賣店啊，有愛馬仕啦，好多品牌店啊。咁西湖邊嘅周邊嘅生態非常之好嘅，見到非常之多嘅白鴿啦、松鼠啦。而且呢度亦都好多故事喎，蘇東坡嚟當官啦，同埋嚟講蔣介石同埋宋美齡度蜜月嘅地方啦，都係喺呢度嘅。見到湖邊柳葉飄飄啊。我哋今次呢個行程大概係1個鐘左右一個環湖遊。咁我哋嘅老友記天氣仲係比較凍，戴住帽。仙氣仙景非常之好啦，有啲霧啊籠罩住喺湖上邊。除咗望住個湖之外啦，其實畫面咁樣轉翻過嚟睇個柳葉係更加靚嘅。呢度古時候仲係一個皇帝上船遊湖嘅艇啊。呢度又有啲千年歷史嘅水杉樹啊。所以其實坐船遊湖有坐船遊湖嘅特色，坐車遊有坐車遊嘅特色。路上亦都有唔少嘅一啲古建築啦，一啲古寺啦，亦都有佢嘅故事嘅。當年嘅一個皇帝啦，或者當地官員啦，流傳至今嘅一啲文化。話都冇咁快我哋就從學士公園轉到入嚟羅馬公園啦。因為呢度係好多羅馬村、羅馬特色建築嘅，所以叫做羅馬公園。隔離嗰個就係蘇東坡嘅學士公園。周邊嘅綠化空氣都係非常之好，遊玩嘅遊客都係唔少。呢邊嘅天氣依家嚟講就係東港東幾度啦，氣候唔同啦。呢邊係屬於浙江啦，長三角。我哋大灣區就屬於珠三角。呢一條亦都係一條好有典故嘅橋啊！中英台行咗來回18次。呢度有一個雷峰塔啊！啱睇完雷峰塔啦，依家又轉到翻嚟湖邊呢度。睇下呢隻龍船，好大個龍頭啊！依家我哋往呢個蘇堤行緊，蘇堤嘅方向，蘇東坡石像。一路上聽得比較多都係蘇東坡嚟到呢度做官嘅一啲故事啊。咁呢一度就係蘇堤啦。咁兩邊啲植物都係有特色嘅，都係一棵柳樹、一棵桃樹咁嘅相隔啦。呢度啲柳樹真係好靚。呢個位置就有3個塔，好細個塔，可能睇唔到啊，屏幕可能睇唔到。但係呢3個塔就係人民幣1蚊面值嘅背。係啦，就係呢3個小小嘅塔，就喺依家呢個位置。係因為當時好多人喺度種嗰啲菱角啊，造成好大嘅污染啦。蘇東坡為咗唔俾佢哋種嘅話就喺度放咗整咗3個塔落去。所以亦都係呢個1蚊雞，其實係一個防污染嘅舉措嚟嘅，當時嗰個年代。1球，外婆祝你心想如意。2球，外婆要祝你
身體健康，三餐後外圍要祝你闔家歡樂。哇，好有儀式感啊！食個雞。然後呢個雞肉，咱哋除咗做得個睇啊！今日我哋同阿芳姐講開咧，真係有啲似萬達喎嗰啲感覺啊！雖然嚟到杭州，咁啊，所以但係咧味道都係好正嚇。外婆間都有好多間嘅，係。呢間係冇圍餐，所以變咗長桌餐。啊！我哋嘅老友記都因為過界喎，食辣喎。啊，食嚟講。喂，勇哥搏完嗰隻雞咧，攞走咗。哦。係，都係呢個龍井蝦仁啊！做咗幫你剪嘅嘛，他一整個遊完西湖咧，凍冰冰咧，嗱聲嚟食嘢啦。咁啊其他老友記咧，如果去參觀月圓嘅話，體驗月圓嘅話咧，其實喺月圓附近都有嘅。啊，20分鐘村巴就可以到嘅萬達廣場。都要體驗到呢啲風味係嘛？係。我愛龍井湖。哦。好，這活動幫你剪成小塊了。好，這個咱們一起吃的，可以嗎？呢個紅燒肉啊，唔係東坡肉，小籠包啊。這個還要嗎？邊個未食蝦？切炒啲蝦碟，有兩隻。啊，入邊有啲汁啊！呢個係頭先勇哥卜嗰個叫發雞啊。小麗，你食咗蝦未啊？又有湯。呢個杭州三鮮啊，咁啊有粉絲啦，睇到呢個係咪肉丸啦、腐皮啦？呢度仲有啲魚丸，有雞有蝦，仲有青菜添。啊，好靚好靚！睇下有咩料。係啊，睇到啊，西蘭花上面仲有2嚿。嗰仲有隻咩丸啊？白色嗰兩隻。魚丸嚟嘅。豬皮仲有。係啊。嗱，呢個上海小籠包咧，食嘅時候熱嘅時候咧，小心喎，入邊好多汁嘅喎，攤一攤先食。哇！睇下勝利哥呢個包好足料喎。我就想試下肉，我唔想。包皮加嗰個東坡肉啊！呢個紅燒肉定東坡肉呢到底？好勁夠啊！我幫你。試下幫我入邊湯得啦。脆真係應該食多嚿喎，我覺得。唔使，可以減肥。減肥？我覺得嗰碗嘢你包都幾好喎。係放少少喺呢度又放。當地一個特色菜啊，糖醋里脊。咁里脊到底係咩咧，勇哥？係豬肉。豬肉，哦，即係等於咕嚕肉咁上下啦，隻肉咁上下。好，我攞嚿試試先。我放一啲過呢度，然後就攞。呢度嘅特色菜啊，西湖醋魚。咁啊一致認為咧，賣相都係麻麻，都係想將佢掟翻落西湖。咁啊，即係賣相就一般般。咁啊，睇睇味道點樣啦。親自試過啊，千祈唔好以為就以為佢係上面一啲老抽蠔油啊，鹹鹹地，但係其實食起上嚟咧，鮮鮮甜甜。啊，啲魚咧亦都好實肉嘅，幾鮮味嘅，唔錯，好有特色。但我哋好多老友記好似都唔多願意試。訂閱呢個頻道或者俾個 like 我，可以了解大灣區更加多唔同城市嘅養老資訊同埋養老服務㗎。